Hello，大家好，係老懶周記，今日係2月15號，唔記得第幾集啦，我係俾你。點解？客家佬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咧今日我哋真係唔知講乜嘅，到頭先我哋啱啱開機之前咧先決定咗個話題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哋見到原來老懶周記咁撚賓州嘅嘢咧，即係個準備比呢個現代豪俠傳仲少嘅節目咧，原來喺 YouTube 都有千幾人聽嘅，係咁。咁啊繼續啦，即係開始咗就冇理由咁快停。今日準時啲，希望講啦。咁今日做翻正常半個鐘頭啫。嗱，今晚咧我哋就會去仁富嗰度參加呢個聚會 bang bang 咁嘅聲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喺我哋呢個失意嘅辦公室度，咁啊錄呢一集現代豪俠傳。今日咧我哋會講東莞。嗱，近日網台好多節目咧或者電台啦，都好多講過東莞啊。咁佢哋講東莞掃黃嗰度可以從政治啊，從好多面嗰啲分析。咁呢啲都唔係我哋嘅話題。我哋索性係講東莞夜場，或者我哋對佢印象啦，輕輕巧巧啦。閹雞講先，閹雞好撚熟東莞嘅，你熟唔熟東莞啊？聽人講多啲。聽人講多啲，但係你自己有冇上過去玩先？正式？有啊。有上去玩，即係我係個意思係夜場喎。夜場邊種夜場先？屌，梗係講博嘢啊！咩黃黃地嘅雞正啊喎！淫賤嗰只啦，有冇試過由終你一生？有。有，咁你都算一個老實。但我就冇玩過夜場，我係多做下晝，我通常夜晚交人。屌都係嗰樣嘢啦。都唔係夜場，我就最失敗喎。咁扮嘢你？唔係喎，唔係扮嘢喎，我真係未去過東莞喎。哇，唔係啊！唔係講笑喎，真係喎。我係2年冇東莞啫。我通常都係咧經過啊，譬如嗰啲車咧經過外圍啊，就知真正由頭到尾咧都未試過喺東莞。後生嗰陣時咧，即係我哋後生叫你後生嗰時東莞冇嘢睇啦。冇錯啦，正係咁咯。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咧，廿歲出嚟玩嗰啲夜遊呢啲咧，我哋個場就唔喺東莞。咁而家啦，咁而家收咗山㗎啦，即係已經係金盆洗手咧，就未去過東莞。即係收咗經。喂，嗱咁樣，我咧申報下先。嗱，東莞咧，我就唔係東莞人嚟嘅。我最記得我應該係嗱嗰陣時好細個啦，20歲21歲到啦，應該90年啊咁樣。我就有啲朋友開始咧，大概我啲朋友咧就上大陸啊，即係咩大嶺山，其實咩太平嗰邊嘅，就開嗰啲咩梳化廠。東莞好多好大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咧就上去嗰邊，即係探啲朋友啦，咁啊玩。咁其實每一個廠附近都有啲好撚濕鳩嘅卡拉 OK 啊嗰啲咁嘅嘢，嗰陣時。好雞嘅。好撚雞嘅。好肉。咁但係咧話喂，呢啲好撚雞嘅俾你正式堅嘅就要落東莞。嗱嗰陣時莞石叫係啦，莞石。但係嗰陣時嘅東莞咧都未到後來咁巴閉嘅，嗰陣時都係好撚戇鳩。我如果90幾年。90、91係莞石最掂。係啦，嗰陣時我上去我講話俾你聽係點樣咧？係甚至乎可能喺一啲大廈酒店入邊上面，就唔係話後來發展到當街當巷成好撚大座就唔係嘅。OK。嗱嗰陣時我嘅經驗就係點解咧？我試過咧，因為鹹濕我哋知21、22歲啱啱初關幾歲嘅初呢啲度，唔係你因為點解咧？再後生啲嘅時候，你覺得呢啲嘢好衰嘅。其實嗰陣時我都覺得好衰嘅。好罪惡啊！係啊，因為我溝到女㗎嘛，我屌你老母，做乜俾錢啊？睇唔起啊！睇唔起條啊！太唔應該啦！咁但係我啲 friend 係咁叫我見識，咁我哋又覺得冇乜所謂啦，見識下啦。嗱嗰陣時就冇咁癲嘅，又冇話10幾尾。我聽阿林康正咧。琴晚你哋有冇聽阿林康正同埋阿東個節目啊？未聽啊！喂，呢兩條撚樣啊，擺明係鹹濕鬼啦！成日話啲 friend 啲 friend。呢啲唔使講。如數家珍啊！呢個姚冠東同埋特別咧林康正啊，如數家珍。屌你話冇親歷其境，咩東莞咩28式嗰啲喎？哇！我真係唔知啊。通常呢就阿 friend 啊，邊個其實真係佢自己代入嘅。唔係嗱，我今日講嗰個真係講我啲 friend 嘅，就唔係講我嘅。咁嗰陣時我講翻我認識嘅東莞先，一講呢啲我哋興高采烈啦，屌好呢個講正。90幾年我喺東莞做緊嘢，我知咗。嗰陣時咁樣嘅，首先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我上到嗰啲卡拉 OK，即係後來有一次咧，我最記得嗰啲 friend 話上咗去，叫我自己去，我搭唔到車，一條大路嘅，我竟然我夠膽啊！我係完全唔識揸喎，但係即係電單車啊，比較綿羊自己綿羊隻咁樣嘅啫嘛，我竟然為咗老鹹濕啦，一個人揸咗成個鐘由大嶺山。揸條公路直路嚟嘅啫，但係為咗鹹濕你冇計㗎，1個鐘嘅綿羊仔，你係出醒係啊！嗱嗰陣時嗰啲卡拉 OK 點樣咧？我首先講嗱，後來嗰啲發展我哋一陣先講啦。上樓啊冇咁大間嘅，但係啲女係即係嗰個年代，我話俾你聽，各位網友，多數靚女，餘生20萬啊！如果你係後生嘅，大家都明白，如果係80、90年代最靚嘅女仔喺邊度咧？港澳係啊，跟住就東莞。係啊，然後就上海、北京。咁而家最靚嘅女仔就唔使講㗎啦，係上海、北京。OK。嗰陣時我哋去到東莞，我話後來我又同佢哋有合照嘅嚇，嗰啲女好撚愛我㗎，佢話我都好撚愛佢哋㗎。OK。係個個真係講真啦，
阿咪嗰啲有啲經歷嘅事，係真係個個都張文我自己未知。同卡拉 OK 做嘅制服哦，你幾唔去到嗰陣堅，哇！唔係喎條條都度身。喂，嗰陣時啲女係真係靚到，喂，嗰陣時啲女真係靚到明星咁。我用手度嘅點樣嘅幾個人？唔係嗰度一回事啦，但係嗰陣時我想講話啲女嘅質素係真係靚到真係明星咁靚。10個裏邊咧有8個得嘅。係啊，真係8個得。其實10個入邊。嗰2個唔係唔得，係冇咁得咁解。係啦，唔係話，但係個別有啲咧係真係靚到明星咁靚嘅。係 OK，咁我哋就想講咧，嗰陣時咧，佢係點樣咧？我哋啱啱有個唔知係咪係有啊？上我哋 OK friend 嚟嘅 OK，我哋繼續錄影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咁啊當然啦，即係都係一般啦。嗰陣時就冇咁誇張嘅，睇啱唱歌，飲杯酒，猜下妹，你啱嘅咁就啱先至有地方行文嘅，唔啱就俾錢走人。係啦，下文。咁到跟住我玩咗，我喺上面就蒲咗3-2年啦。咁到後期就開咗間紅絲大酒店，就成個就好耐啦，就成個場都係。跟住我就冇，反而我係冇乜點上過東莞啦。我9幾年923年咧喺東莞最耐嘅係做嘢，嗰啲卡拉 OK 大到咧喺個城堡咁，佢出邊有大嘅停車場係圓形，可以泊幾廿架車，然後裏邊咧一入去咧300至500條女梗嘅，企晒喺度。嗱呢個嗱勁啊！喂呢個就係個重點啊！嗱我啲 friend 同我講話幾百條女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已經係半收山或者轉移咗陣地。嗱唔係個代表我正人君子，我只不過係轉移咗陣地。所以其實最瘋狂嘅東莞咧。即係講到而家咁樣嗰啲咧，我係冇經歷過嘅。嗱，反而後期而家咩幾色啊咩咁都冇。我冇經歷過。後期冇。因為有一段時間我就喺張木頭，因為你記唔記得香港人有一段時間咪好興喺張木頭買嘢？而家仲好多人喺張屋㗎，買屋啊，張木頭。咁張木頭我就有玩過啦。咁但係我已經覺得好誇張啦。譬如嗰啲夜總會一入嚟，哇！屌你幾十條女入嚟嘅，點解？但係佢哋話屌啤你真係賓賓州啦。東莞嗰啲點。嗱我又冇經歷過嘅。咁好啦，講多啦，聽咗。而家東莞咧，嗱政治原因又好，點樣都好，嗱老實講啊，梗係政治原因啦。一定係政治原因嚟嘅。屌你老味！不過嗰啲唔係我哋分析之列，而家我哋係要睇下嗱香港男人近年老實講，澳門就唔係咁容易去嘅，因為你再唔同即係10年前你買張套票千零蚊咩相對嚟講係貴啦，澳門就。你而家就算買張套票夜晚嗰啲，我所知道，你如果搏得嘢嘅。唔係過夜喎，搏吉劑嗰啲三差零嘅。酒店又貴。如果過夜6-7差，咁但係咧呢個3差零嘢，嗱呢啲我哋又係唔識㗎，要問下鱷魚啊、阿東啊嗰啲啊，又嚟。我哋唔去㗎嘛。我哋冇去好耐啊，因為呢點解咧？佢呢一啲咧其實你都仲要俾人碌睇唔起啊！因為而家入班大陸呢咧，入到去屌你有冇見人去擺2000？呢啲係啊。咁你入到去我喺嗰個買張套票原來話，屌佢話呢個套票點玩啊？冇啊，包2個鐘坐1個鐘，屌你咁。喂，你真係覺得自己好撚賓州？睇你唔起㗎嘛！不如唔好去真係。咁我哋買得攞出嚟，其實咧好多後生咧話咩屌閪啊咩，其實咧可能有啲係嘅，但係最主要其實要威啊嘛，要享受大爺感覺啫嘛。屌你去撚到鵪鶉咁樣喎，屌你老母人哋隔離嗰條撚樣就大聲，係咪先？屌你喺度排一個等啊！咁你真係，所以我哋冇去澳門好耐，但係據我所聞咧，有老友記同我講話東莞啲女係靚過澳門。唔係東莞係個市場大啊，即係嗰個 market， 即係嗰啲人又多啊，人流又多啊。但係其實東莞啲女我覺得真係都幾凄涼喎。嗱，佢第一而家佢哋我所知啦，佢哋又要俾好多按金啊。咁我唔知吹唔吹涼呢樣嘢。即係揾錢都唔係容易嘅喎，其實。咁起碼大陸逢係咩？無論你做工廠又好，做咩都係咁慘，一定要交按金啊！唔係嗰啲唔係未必要按金，總之咧佢一扣起一嚿糧。咪就係咯，你唔可以話走就走嘅。梗係啦，總之咩都係喎。嗱而家東莞嗰啲桑拿咧，一般消費去就大約百蚊人民幣到啦，我諗。但係佢條女袋唔到咁多㗎嘛。桑拿咧我就起碼都2-3年冇去㗎啦，冇即係東莞。咪以前差唔多啦，同而家。但係人仔貴咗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佢袋唔到咁多，佢咁樣嘅喎，有啲就計淨係當桑拿啊，淨係點女嘅錢，淨係俾女嘅錢啫，即係房費乜嘢都唔計嘅。咁你譬如女由500至800至1000不等㗎嘛，咁你唔揀邊個女邊條女？係啊 model 啊嘛嗰啲就。咁高啲又話貴啲，屌其差唔多矮啲仲靚啲。唔係喎，但係咁講喎，大家出嚟玩咧，有陣時其實咧，真係好撚奇妙嘅喎。你有陣時即係你知馬佬嘅嘢咧，其實就係冇一個準則嘛。雖然有陣時會大概有個朗，我中意高瘦，佢中意細粒。但係其實有先係講 mood 嘅啫嘛。我咪揦嘢啦，我中意 model 型㗎嘛，餐都整啲貴嘢俾我咯。唔係㗎，其實你喺我都話啦，所以話你咧中意 model 型之餘，有一剎那你突然間有一次揀女嘅時候，
突然見到咦嗰件細細粒幾多個人但實際上咧，佢唔係計樣靚唔靚，高大啊嘛好身嘅，高高位啊，喂有啲矮啲係好得嘅喎。但係其實老實講啊，佢平啲咯，其實講真啦，講呢個性愛嘅交流，人哋同我講我唔撚知啊。高妹咧係好難搞嘅。其實邊度好砌啊？屌你老母閪！係你始終啲手腳硬撚正正咁樣，食屌你老細得好先。其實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我啲 friend 同我講啊，5尺3、4寸，唔高唔矮。好太矮。其實最緊要骨細，骨細有肉。哇！絕核荔枝咁，屌你老母閪！你就咁評，你就咁睇，咦平平無奇喎？點知一除衫，哇！即係糯米糍咯，荔枝。係啦，絕核荔枝啊！係啦，肉哇！多骨屌你老母細。原來咁撚樣嘅，啱係咪先？即係我聽人哋講係咁樣噶嘛。應該講下應該喂應該佢過嚟。嗱，你喂幾耐啊？咁撚耐嘅15分鐘。到未啊？15分鐘未？喂，你最近嗰次係幾時去東莞啊？都好耐咯。但係我係後期跟啲朋友嘅，即係好多花式嗰係啲。幾百人，即係有花式㗎啦。我未見過咁大場面啊！嚇，即係嗰啲都係細場。廿零個到。咪你係桑拿啊嘛？桑嗱，我嗰講嘅時候係以前卡拉 OK，以前嗰啲卡拉 OK。唔係喎，但係而家桑拿都係咁撚大場面嘅喎，我所知。我唔知，真係唔知。我所知。就係東太多啊，太多。屌嗱！我最有印象嗰次咧，我唔應該唔係東莞，係樟木頭嘅卡拉 OK 咋。咁我個 friend 啊包咗間房3000幾尺嘅，佢上面因為地方大啊，有啲嚟撚晒鋪。間房入邊有自己嘅吧台，有2張桌球台，有麻雀房，間房入邊喎。屌一入嚟，我哋嗰次應該10零人咁樣啦。屌你一入嚟40-50條女。我嗰啲 VIP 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嗰間場係我另外一個 friend 開㗎嘛。咁當然蝕撚到撲街啦！屌你老味，佢同人哋即係中外合資蝕撚到撲街。咁就喂，其實係好撚過癮㗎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講開野遊呢家嘢啦，我哋經驗少啊，即係我經驗少啊。我都少，我都係聽人講多啲。其實咧最撚過癮咧，就係坐喺度戇鳩鳩等揀女入嚟嗰剎那，究竟入條咩女嚟係？入嚟嘅時候孔融讓梨係一種美德，我都睇多2轉就係一種即係本能反應。有一次好心急嘅，因為我 friend 咧我北翻，咁啊孔融讓一定孔融讓梨啦！屌一入嚟最正嗰個俾佢揀咗啊！真係感到我啊！唔係喎，但係有陣時咁喎，有陣時未必係孔融讓梨喎，有陣時諗住屌第一轉譬如嗰20個，你都唔撚，其實都 OK 㗎啦。不過眼花心多，你男人嘅嘢就梗係心多㗎啦。通常都係唔係嘅。但係跟住通常越睇越閪嘅，你唔好睇中嗰個各位網友，你真係唔好諗住。你睇中好上啊，大佬。佢會收埋啲好嘢。係啊，一出咗去翻唔到嚟㗎，可能。但係其實仲有一樣嘢喎，即使你攞到最好嗰個坐低咗啦，但係第二個都好嘅。但係基本上因為基於隔離飯焦香咧，你個 friend 揀嗰個係好啲嘅。就永遠咧，喂！但係又講翻啲趣聞喎，冚家產，屌你仆街，今日可以做咗星期5冇女咁添。其實咧好多時咧，嗱大家出嚟玩應該好撚 open 噶嘛，死啊客家佬即係噏晒出。客家佬直冇嘢講嚟㗎。但係好多時咧，大家應該初出嚟玩嘅時候都會有喎，就係咧話就話，即係你冇撚咩又話呷醋啊嘛。但係其實當你個 friend，你見到你個 friend 嚟揸鳩你嗰個嘅時候咧，你係好撚唔鋸嘅喎。我就冇試過，我啲 friend 都算係咁啊。冇出嚟玩梗係互相冇試過咩㗎啦。我通常係單條獨到啊我。係咪？即係同唔係咁講啊！即係而家你東莞咁嘅環境啦，嗱，你話啲女何去何從咧？喂，其實成個經濟影響好大嘅。影響好大。你唔係包括嗰行嗰業喎，飲食啊、洗毛巾啊、的士啊，係嘛？火車都會靜咯。真係㗎。喂，話時話而家啲人成日上東莞係幾耐車㗎？點解啲人可以直入落？睇去邊度咯？東莞咯就。去上平咪快咯。上平又算係東莞。上平嘅快嚇，上平東莞。上平啊，半粒鐘喺深圳搭火車去到就半粒鐘。咁一定可以經過路嘅，將會頭咁咪快咯。坐車都好近啫嘛，就算你。但係如果管城咧就冇火車就遠啲。管城又係邊度嚟㗎？管城即係東莞城，我唔知邊度入啲啦，仲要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都覺得我哋都係幸福嘅，因為咧我哋能夠經歷過，即係用1000幾百，哇！真係過張敏李志林青霞。而家呢啲你見到，你連見嘅機會都冇啦。如果90幾年咧，嗰陣時卡拉 OK 啲女真係好靚。屌你乜全部明星咁樣㗎？點揀幾百個？你點揀邊個？係咪先？屌你！即係花多眼亂。即係當然啦，即係我 friend 同我講，即係唔係我咧？我好撚快就冇乜點玩啦。喂，嗰陣時你莫講話要去俾錢啦，你就算溝，因為其實你香港仔嗱，唔好講嗱，又要講翻我各位網友，千祈唔好妄自菲薄喎。即使到今時今日2013、14年啦，我哋香港都屌得到頂咁滯啦，赤化啦完全。其實咧喺國內嘅女仔心目中咧，你哋仍然係勝先啲嘅，所以俾啲信心自己。都係直租嘅。都係直租嘅，下一次翻嚟先講。